喐啦，你可以喐㗎。點樣騎法㗎？哇！跑得咁快嘅？你騎緊咩馬？靚蝦王喺呢度啊？呢個靚蝦王嚟嘅咩？你要跑快啲應該要點啊？點樣可以叫佢跑快啲㗎？你條邊咧？仲有咧可以點樣騎法㗎？咁樣騎㗎？再跑快啲要點啊？到，再嚟個，嗌好多下，再快啲！哇！你跑得咁快嘅，點解而家贏未啊？就嚟到終點未啊？到啦！到咗啦！好啦，咁你點樣勝利？勝利點樣啊？贏咗咁點啊？跑得個場啊？你就嚟贏未啊？衝終點未啊？就到啦！你搞咗幾耐啊？10分鐘，你有冇咁好力啊？仲有5分鐘呀？跑快啲添啦！再快啲！哇！咁犀利嘅，點解欣欣你？冇啊！你快啲打邊啦！再嚟！再嚟！再快啲！喂！贏未啊？快贏啦！贏咗啦！收工！